純正同埋傳統嘅中鋒咧，喺現今籃壇嚟講已經係絕種㗎啦。咁 NBA 90年代咧就有4大中鋒啦。至於本地籃壇咧，喺千禧年代嘅同期咧就有4塔噃。咁佢咧就係其中一塔。德哥啊，你當初因為咩原因咧接觸籃球？其實我係去到中3、中4度先開始接觸籃球嘅。咁嗰陣時，我爸爸就帶我參加國內一啲訓練營，咁開始就對籃球感到興趣啦。咁跟住好彩就係翻到嚟香港，咁中學嘅籃球隊隊長就帶我去參加一個青少年嘅暑期訓練營。咁從此我就開始中意打籃球咯。喺你成長時期咧，有4塔嗱，登勤啦、你啦、莫家俊啦同埋劉棟樑，你點睇呢幾位對手咧？首先講咗我隊友莫家俊先啦。咁其實一直以嚟都係同佢大家係互相學習、互相競爭嘅模式。咁其實條件上大家差唔多，或者佢可能比我好啲啲。劉棟樑比較遲去起步，可能佢個情況同我差唔多。咁但係我見到佢個成長係非常之快嘅。但係講緊可能去到近期，我知道佢有傷患困擾，咁所以先影響到佢而家一個籃球嘅階段。登勤佢對於我嚟講係一個競爭對手啦。咁始終大家唔同隊伍，佢喺南海，我係飛鷹，咁都好多機會去對佢嘅。咁我都要去有部分要去向佢學習。咁當然我都係會去點樣去挑戰佢，點樣去爬佢頭咯。點解會選擇留飛鷹咁耐咧？始終同一隊波，咁好長時間係有一段感情喺裏面嘅。咁始終一班隊友去互相 support，咁呢樣嘢係我覺得係好開心呢樣事。始終大家一齊上一齊落，係啊。咁我都唔覺得而家係仲係處於退嘅階段嘅。其實大家係仲有機會去有啲轉變，去脫變嘅。個人目標我會。而家呢方面，即係除咗喺外圍中距離方面，我都會多少少會練一啲籃底功夫。咁始終自己有身形嘅，咁唔好淨係齋射，有陣時可能落到去對一啲比較矮小嘅，可以落去鋪實。咁對於本地籃壇咧，你自己有冇啲咩話都想做啊，或者參與之類？其實喺好耐以前喺麥花臣嘅時候咧，香港籃球仲有搞一個明星賽，咁我都其實我未有試過去參與啦。咁其實我都希望我有咁嘅機會，或者籃總會再搞一個比賽，希望有機會參與。快問快答，德哥3秒答啦。邊個改名叫你德哥㗎？有個隊友幫我改嘅名。邊個開嘅名？楊財熾。做咩平時唔入樽啊？跳得唔夠高啊，費事出醜啊！有冇偶像，即係本地或者 NBA？係中意韋迪咯，咁所以佢就會轉咗去公牛咯，後尾就。哇，講個故事出嚟喎你！如果要你砌呢4個球員落去 NBA 90年代4大中鋒，你會點樣配搭咧？哇！奧尼爾啊，登勤啦，我喺祖雲嘅話會襯翻落去莫家俊度啦。咁其實佢練波都有 footwork 嘅。阿棟樑會襯翻落去伊榮度啦，因為佢有陣時都會入完波會咆哮嘅，成個大猩猩咁嘅。咁我就襯翻去大衛羅賓遜啦，左手㗎，左手啱係啱喎，係有啲似伊榮。早排阿德哥就贏咗 FIBA 喺香港區搞嘅3打3比賽啦，仲代表香港去到馬來西亞添。成個比賽佢係百發百中嘅，我偏唔信要挑戰佢，等我同佢整翻場傳統街場遊戲 OUT。咁其實同佢正正經經射波咧係輸硬嘅，咁所以揾啲咧騎呢位，你 O 啊呢球，你3分入啦，好彩我都入。咁睇佢表情咧，一定係諗緊咧點解亂抌都入喎。哇！呢度你都入啊，玩晒啦！嗱，近又入，遠你又入，3分線後2步你都入埋。我心諗下一句係咩？大家都知啦。好，單手發球又點睇啊？負碌入啊！大家 U 平手啊！咁睇嚟呢幾年咧，大家都攰噶啦。等我出絕招啦，背向罰球，驚嘅咧。
苦練咗29年㗎啦，而家終於係大派用場 ，OUT out。2017年香港籃球聯賽男子甲一組啊，黑衫嘅旭輝鬥藍青，兩隊賽前都係未贏過波，呢場對大家嚟講咧都係護級戰啊。論實力同埋經驗咧，藍青係佔先嘅，咁所以喺早段咧已經有明顯嘅優勢。上半場藍青係有25分領先，咁下半場旭輝當然係想收復失地啦，不斷輪換唔同球員啊。林志輝呢球助攻俾張斌賢。藍青呢場呢，所有球員都係有上陣機會嘅。控球後衛呂志明夠勤力㗎，做埋中鋒做嘅嘢喎，籃底唔入再搶，射到入為止喎。咁始終咧，旭輝落後太多追唔翻啦。藍青喺4位球員得分雙位數之下，以107比51大勝旭輝，聯賽終於係開齋。尾場係紅黃大戰南華對永倫嘅焦點嘅焦點，肯定係落喺南華新兵基拔身上。咁佢係澳洲俄羅斯混血兒啊，喺香港出世，咁所以唔屬於咧就係外援嘅。南華有衛龍兒、余禮陽同埋啱啱入波嘅羅以婷，再加埋佢係如虎添翼。不過永倫咧就冇有怕，勝在經驗搭救。老而彌堅、周盈堅仲係咁燒啊！21歲、6尺5寸高嘅基拔咧係23號位球員嚟嘅。嚟香港前咧喺克羅地亞打職業聯賽，就咁睇佢個人技術唔錯，仲擅長外投。咁佢嘅身高咧喺香港一定係夠做嘅。呢球封咗劉子健嘅招牌上籃，最後由蔡再勤跑箭頭拎2分。咁第一節南華係 hit 10度嘅。咁鄧勤好早就3犯啦，咁所以換陳張敏出嚟衝搶籃板啊！港版老夫永倫嘅黃振偉第2節着咗火啊，入埋呢球3分，呢節佢係攻入咗8分。咁驟眼睇咧，永倫嘅何思福同南華嘅基拔外形上有少少相似嘅。呢球何思福咧就 beat the buzzer， 比數係46比39，南華領先入更衣室。咁第3節咧，永倫係極力反撲啦。先有劉子健走後門啊！咁上半場只係攻入3分嘅泰拿，下半場開始就上力嘅，咁自己殺埋去放完高板，咁之後突破再助攻俾何思福，永倫係追成51平手嘅。南華咧之後揾翻登勤係做得分點嘅，遇到夾擊就打 inside out， 梁少華射入3分。咁今季泰拿參與進攻嘅意欲同程度係比往年大大減少嘅，呢啲畫面咧相對係較少出現㗎。咁永倫追翻近啲啦，咁又到南華呢邊靠余禮陽搶分，呢萬佢係攻入咗22分，又拉開到8分波。咁後備控衛楊和啊，呢球對住何思福選擇個人突破，南華領先8分進入第4節。咁今季咧永倫得分點係平均咗嘅。林萬俊今季上陣時間多咗啦，呢球空晒嘅3分冇問題啊！咁佢後備上陣貢獻咗9分，關鍵時候都係揾翻泰拿㗎啦，幾下嘅順擋揾到佢，呢球仲搏到 N1 添。咁佢攻入咗25分同埋交出7個助攻，追成3分波。不過南華咧關鍵時候就揾登勤噃，程建文 mark 佢咧始終係 undersize 啊！咁自己爆完1球啦。見夾擊就俾到基拔，佢處子戰啊，攻入咗全場最高嘅27分，帶領南華贏96比91。下場南華鬥東方龍獅爭聯賽冠軍。I like it. It's very like up tempo basketball, a lot of running, which is the style I like. I like it. It's up tempo is what I like. I like to run, a lot of energy play. So yeah, I enjoyed the game a lot. First game in Hong Kong. It's a tight game. But yeah, it was a really good first game to see how passionate the city is about basketball, and yeah, I had fun. That's the most important thing. I had fun. Yeah.